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主之泰山為食遊加拿大之睇樓團㗎。今日我哋帶大家咧睇樓喎，香港人最中意啦。我哋今日咧落到 downtown 咧就去睇一個 condominium 啊！喺呢一度咧，我聽聞係幾似正嘅，我就未上過去睇嘅。究竟係咩一回事咧？我哋而家即刻彈上去呢個 condo 度望下先 ，Let's go！好啦，咁啊上到嚟咯喎，我哋咧就預備咗一個單位咧俾大家望下嘅。喂，介紹單位呢啲嘢，咁啊梗係唔俾我做啦，我哋俾啲專業人士做啦。我哋揾個 friend 介紹下先。喂 ，Hello 泰山你好，我係 Eugenia， 今日帶大家嚟睇睇咧 Tridel 嘅 Via Bloor， 位置咧大約係喺 Don Valley Parkway 同埋 Bloor 交界。咁咧呢度就係全新嘅大廈啦。咁而家我哋咧就位置喺37樓嘅。咁我帶大家嚟睇睇啊！嗱，第一樣嘢咧睇樓啦，就係一定要睇個景啦。嗱，呢度咧就位置咧就係向西南嘅。嗱，嗰度就係 CN Tower 啦。大家望望出邊就係見到個湖啦、湖景啦。咁呢度去 Financial District 都好近㗎，係啦。咁呢度大約離開UT 啦，大約係4個車站度啦。嗱，我哋睇完個靚景之後，我哋入去屋裏邊睇下。嗱，呢個單位咧就大約800尺到啦。咁我哋而家呢度咧就睇到可以等 sofa 啦，嗰度可以等張餐台。嗱，買 condo 係多唔多咧？全部5件頭已經包晒㗎啦。譬如爐頭、雪櫃啦、microwave 啦、抽油煙機全部都包晒，洗衣機、乾衣全部都包晒㗎啦。嗱，呢個 unit 咧就係2017年咧，我幫個客人咧買啦。咁而家咧就啱收鎖匙啦。咁我哋而家嗌緊咧就係3300蚊一個月，咁就連車位同埋 locker 嘅。咁朋友又問咩叫 locker 儲物室咧？其實佢就喺 basement， 即係 underground parking 嗰度啦。咁就係4尺乘4尺一個鐵籠咁樣嘅。咁通常啲人咧就係等雪胎啦，或者係等佢啲行李篋啊，咁唔使阻住個 unit 啦。因為好多人過嚟讀書啊，或者過嚟做嘢啊，咁樣咧，其實佢哋都好需求呢個，所以啱啱攞鎖匙嘅呢個單位。我哋入去睇下。我哋嚟睇下個主人套房。嗱，呢度咧足夠等一張 queen size bed 㗎啦，同埋嗰啲床頭櫃啊嗰啲。嗱，呢度有個大嘅櫃咧，就可以俾你足夠等衫雜物。另外我哋睇一睇廁所，呢個廁所有晒所有嘅 shower 啊。嗱，呢個係最新式嘅，呢啲叫 glass shower。咁樣咧，佢唔使 shower curtain， 因為已經有呢個嘢咯，唔會撇水出嚟。嗱，睇睇第二間房啊。第二間房都好大㗎，咁佢足夠等到 queen size bed 㗎。咁另外亦都可以等啲 drawers 喺度咯，亦都呢度有個衣櫃咧，都算大㗎，可以等到衫啊、鞋襪啊咁。嗱，我帶大家睇下呢間房嘅洗手間啦，得就係呢個啦。嗱，佢呢個係叫做 stand up shower 啦。咁另外我哋叫 three pieces washroom 嘅，足夠用㗎啦。哇！喺 Eugenia 咁啊，呢一間 condo 咧都真係不錯喎嚇。咁啊頭先睇完啲房啊，都算做試正啦，係咪啊？800尺？800尺，我哋呢邊係計實用面積嘅。實用面積嘅，正確。OK， 哇個景又正喎嚇。喂，其實咧，我想問下，你就話係2017年嗰陣時買嘅，係幫個客人買嘅。幫個客人買嘅，係啦，大約係80萬到啦嗰陣時。係，咁而家咧？而家係大約值110萬。哇！係啊。咦，好開心喎！係啊，好過做啊！好過做，真係。喂，嗱，其實咧，如果我諗好多朋友們咧，可能有啲咧就會買嚟住啦，有啲買嚟即係 investment 投資啦，有啲買嚟俾仔仔女女讀書啦。係啦，咁我哋講投資先啦。咁其實呢一度譬如話買一啲類似啲咁嘅 condominium 咧，做投資咧幾好嘅，因為租出去咧都幾方便㗎喎，係咪？好多人揾租嚟㗎。好多人揾租。係啦，因為其實今年頭開始到而家啦，個租金係升咗20幾個%。因為需求嘅問題，係啊，因為我哋個貨源短缺，咁亦都好多人移民過嚟啦，咁所以我哋幫人客買咧，譬如呢啲咁嘅 condo， 2017年咧，其實佢淨係俾咗20%嘅啫，咁咧就 hold 到而家先至到要俾 final closing 啦嘅餘下嘅錢啦。OK， 咁啊真係攤長咗嚟做喎，係嘛？咁就即係嗰個資金流動又方便咗啲啦。係啦。喂，咁仲有其實我聽聞咧，加拿大咧就好興咧，即係2個人去租屋嘅。好似呢度咁啦，我哋嗌3300蚊，好多
多人咧都係兩個朋友一齊夾份租嘅。點解咧？譬如佢哋啱啱畢業啊，有份工喺downtown，咁佢一齊租，咁佢哋3300蚊隨意即係1700蚊到啦。咁另外如果喺downtown租一間房咧，大約都要2300蚊嘅。即係一個人租係啊，2300蚊。係啊，咁佢咁即係打孖租係即係方便，同埋兩個人 share 咧，即係方便嘅錢錢啊，即係平咗幾百蚊啊！喂，咁真係唔錯喎，咁樣。我覺得望落去起碼有呢個，喂，我哋身後呢個景真係好無敵㗎！你翻到嚟，哇，真係正舒服係。有樣嘢咧，有啲小知識咧，想同大家分享下嘅。咁我哋成日都聽人哋講咧，就 condo，跟住咧有人講 apartment。咁其實 condo 同埋 apartment 有咩分別咧？Eugenia，麻煩你話俾啲觀眾聽。好啊，嗱，其實 apartment 嘅意思咧，其實係舊式少少嘅apartment 啦。係。咁一棟大廈通常都一個 ownership 嘅，跟住佢就自己租出嚟嘅一個 owner。咁但係呢啲 condominium 咧就係 individual ownership 嘅，即係個別嘅業主係啦。咁咪可以個別自己租出去咯。哦，即係同香港咁樣一樣啦。係啦，正確。哦，OK，明白晒。好，咁啊，我哋而家咧就會去第二度睇樓喎。我哋睇啲咩樓啊？嗱，我會帶大家去睇下 Richmond Hill 一個全新嘅社區啦。係。咁我會介紹俾大家一個獨立屋，咁有前院後院嘅雙車房，應該帶大家睇睇。Let's go！話咁快 Eugenia，我哋就上到嚟呢一個多倫多嘅 Richmond Hill 咯喎。呢一個位置係大概喺邊度咧？呢度咧就係 Leslie 同埋 Stouffville Road，即係咧喺Highway 404啦。Elgin Mills 要北一個出口嘅啫。OK， 咁啊，而家呢一個區域咧都好似近來幾 hit 喎，係咪？其實呢度係一個新嘅發展嘅社區嚟嘅，咁係舊年先至開始出嚟賣嘅。OK，嗱，我哋今日咧嚟到呢一間屋咧係一間 model home 嚟嘅，即係一啲示範嘅屋啦。咁其實已經係做好晒所有嘅裝修㗎啦，咁啊呢一個咧差唔多係裝修得最犀利嘅一間嚟嘅。係啊，去揾名建築師裝修嘅 design 㗎。點解話最犀利咧？就因為咧佢哋呢一個basement 咧都已經係搞掂晒㗎啦，咁跟住咧就仲有一個第3層嘅 loft，亦都咧係裝修埋嘅，幾大到啊呢一度。嗱，如果實用面積啦，地面到3樓啦就係3400幾尺嘅，咁如果連埋 basement 800幾尺咧，即係 total 4000幾尺㗎啦。哇！係啊，好似好開心咁樣喎。不過都係要問一個問題，就係4000幾尺，我哋幾多錢咧？而家嗌緊。哦，而家大約係普通一間屋啦，呢啲啦，大約係2.6 mil 到啦。2.6，係，即係260萬加幣。係啦，如果你要 loft 咧，就頭先第3層啦。係要埋第3層，加少少錢。又加錢。Finish basement 亦都加錢。OK，咁即係如果你計翻埋個水位，即係千幾萬港紙。係。有個4000幾尺嘅屋。係啦，有前院後院，雙車房。即係。加拿大義無當，即係最多係地方啊！真係，喂嗱，而家我哋見到個廳啦，咁我哋一入到嚟咧，就有一個 living room 都幾舒服喎，係嘛？係啊，嗱，入門口啦，有個廚械地方 foyer 啦，跟住咧行少少咧就有個洗手間啦，跟住行少少咧就有個 living room 同埋我哋叫 dining room 啦，係啦，跟住就廚房啦。OK，喂，廚房咧，我哋見到有一個咧喺我哋左手邊有一個好靚嘅 space 咧，就係可以好似好悠閒咁坐喺度飲下咖啡，做下嘢咁樣喎。咁啊，而家我哋企緊呢個地方咧，就係全屋啊最多人去，亦都係成日去嘅一個地方，就係廚房啦。呢一個咧都係我夢寐以求嘅 island。OK， 咁啊，如果有一個咁樣嘅 island 喺間屋入邊咧，就真係好開心㗎嚇。好嗱，我哋睇完地下嗰層啦，我哋而家不如上去睇下房好嘛？好啊，好啊。好啦，咁我哋咧就更上一層樓啦，就上咗去睡房嗰一層啦。咁啊呢一層咧，哇！我哋而家就喺呢一個 master bedroom 主人房入邊啦，好舒服啦，好舒服。你又有張 sofa，我又有張凳，兩公婆傾偈又好，嗌交又好，都可以坐喺度做嘅。OK， 冇問題嘅嚇。喂，但係最緊要即係入到嚟咧，呢間 master bedroom 都真係幾大喎。同埋佢有我哋叫做 en suite 啦，即係有佢廁所啦，同埋佢個 walk-in closet 都好大。係咯，即係 walk-in closet 大咧，咁帶啲衫啊、鞋啊就可以放啦咁樣，都有啲櫃仔俾老公放嘢㗎。隔離房，放隔離房，即係地方大就真係冇得講啦。喂，我知道個廁所好靚，我一入嚟咧，即係第一時間都睇到個廁所啦，就係
中間就放咗一個 bathtub 喺度，好靚喎，一個單頭嘅 bathtub。係啊，你當係一個 hotel style 落去浸下，阿老婆浸下咁樣咯，你就喺隔離 shower 咁咯。即係我應該就唔會有時間浸，亦都冇機會浸㗎啦。個 bathtub 就留俾老婆，我就長期用 shower 㗎啦，應該係。不過好嘅地方咧就係有2個星盤，咁啊一人一個，咁又唔使爭啊。唔使爭，真係正啊！喂，但係咧有一個好吸引我嘅地方咧，就係我諗加拿大都好普遍嘅，就係有一個打通咗嘅2間房喎，係咪？係啊，通常我哋叫 semi ensuite 啦，咁2間房打通中間咧就有個廁所嘅，通常係啦，咁就係2間房 share 嘅。我有2個僆仔㗎嘛，咁其實如果佢哋可以咁樣 share 嚟用咧，好正喎。正㗎，同埋唔使爭，有2個星盤。係啊，又係2個星盤，但係廁所就得一個。係。但係又唔使擔心喎，因為加拿大啲屋好多廁所㗎係。喂，依度有幾多個廁所？淨係呢一層有幾多個廁所？淨係呢一層有3個。3個啦，得啦 ，OK 啦。咁嗱，咁啊仲有一個地方咧，似乎係書房嚟㗎，係咪啊 Eugenia？另外嗰邊咧唔係，係套房嚟嘅。套房係啊 ，Oh my God, so many 房 ，OK。係啊。咁嗰個套房又係有個廁所㗎喎。係啊，有個 shower 咯。係。咁跟住我見到嗰個係咪一個solarium 啊？即係我見到有窗，有啲凳坐喺度，好似好舒服咁樣喎。嗰個唔係，嗰個係 closet 嚟嘅。哦 ，closet。有窗嘅 closet。有窗嘅 closet 啊 ，OK， 好似好正咁樣喎，真係。但係如果俾我真係覺得，如果整個 solarium 咧，咁又幾舒服喎。OK 嘅，因為佢有個露台嘛。係咯。咁你可以出去出面坐啊嘛，夏天。係咯。好嗱，咁我哋睇完呢一個睡房嗰一層啦，咁我哋咧就睇埋呢一個額外嘅 loft，咁啊睇下咧究竟係咩回事啦。好啦，咁啊嚟到咧最頂層 loft， 即係3樓啦嚇，咁我哋2個咧就好 cute 咁啊坐咗喺度喎，睇到坐喺度，咁啊 Eugenia 咧就喺度打坐。做緊瑜伽，因為咧呢間房咧就設計到咧好似一間瑜伽房咁樣嘅，即係其實俾到啲 idea 俾你3樓咧可以做啲乜嘢？小朋友亦都可以喺度玩，係啦，做 playroom。嗱，你要見到我哋嘅景咧，真係哇好舒服啊咁樣。呢一度咧就係比較暖嘅係。咁啊跟住咧，其實呢一間3樓嘅 loft 咧，佢哋做到呢一度都有一個廁所，同埋有一個大嘅 shower 喎係。咁你做完瑜伽，熱辣辣啦，冇錯，咁你咪可以去洗身咯。係咯，即係佢係好似一個喺屋企嘅 mini gym 咁啊。係啊，唔錯喎，即係大家係可以一個activity room。係啊，嗰度有個廳咧。好正，我覺得呢度係好舒服咯。我真係唔係好想走添。繼續。好啦，咁啊，最後嚟到呢一個 basement 啦喎 Eugenia，咁呢個 basement 咧就已經係裝修好晒㗎啦，係咪先？咁就我發現佢好似係以狗仔為主題喎，呢一個先。其實加拿大咧好多人都養狗嘅，係啊，所以有個地方俾狗狗玩啊，同佢洗下身啊，都方便嘅。咁啊，我見到呢一個好特別嘅洗身地方咧，就係好似農場咁樣喎，啊，然後有一個我真係未見過啦。狗仔嘅沖涼房啊，咁啊，我都有隻狗啊，阿 Jelly 就可能啱用啦，係，OK。我發現有一樣嘢咧，佢個樓底好高喎。哦，係啊，因為咧佢而家多數新屋啦嚇，地下嗰層咧係10尺樓底嘅，係 basement 都有9尺。basement 都有9尺，我記得我以前即係好耐之前嚟加拿大咧，嗰個 basement 好局促嘅喎，係啊，即係好似7尺啊，係啊，有啲好矮添。因為你知咧落到 basement 有啲人驚驚地㗎嘛，係咪啊？我驚嘅。OK。咁但係呢度都 OK 係嘛？呢度 OK，我見到你好似有少少緊張。我驚嘅，係啊，但係佢有埋個門口咯，係有個 walk up 門口咯，我哋叫做。係啦，咁啊呢一個 walk up 門口咧，又係好興嘅喎，而家係咪啊？係啊，因為後啲有啲人中意分門啦，譬如阿仔阿女啊，喺 basement 可以翻屋企住 basement 呢層啦，係啊，就唔使嘈醒媽咪爹哋啦，係啦。好啦 Eugenia，我哋咧 condo 又睇完啦，屋又睇完啦。咁其實喺加拿大，譬如話多倫多咁樣買樓啦，咁我哋有啲咩程序，其實要點樣先可以做到咧？嗱，譬如咧，你買新屋啦，譬如好似依間獨立屋咁樣啦，發展商通常都問大約攞30萬嘅加幣首期嘅。30萬加幣。係啦，咁跟住到收樓嗰陣時先至先要俾翻嗰個預數嘅。OK。咁如果係 condo 啦，通常發展商每個發展商唔同啦嚇。咁譬如有啲發展商攞20% 首期，有個發展商係俾35% 首期。係啦，咁到預數咧先至係收樓嗰陣時，但係 condo 咧
同屋有啲唔同。哦，有啲咩唔同咧？譬如 condo 啦，我哋有兩個叫 closing 啦，一個 closing 啦就叫做 occupancy closing。係。因為點解咧？其實發展商俾完鎖匙你之後，佢就要通常係每2至3個禮拜啦，俾一層鎖匙嘅。跟住到上到譬如有40層高，咁咪要幾個月時間咯。咁嗰段時間就叫 occupancy period 啦。OK。跟住咧，佢就會同政府做一個叫 registration 嘅嘢。係。政府就話：哦，OK 冇問題，我幫你set 咗個 date 就係 for final closing 嘅。咁嗰段時間咧，你就要去做按揭啦。如果你要做按揭嘅話，嗰個日子咧就會轉落你個名度噶啦。哦，咁啊，呢個 condo 好似個程序就係咁樣噶啦。咁屋方面咧，屋又有啲咩唔同咧？屋就冇 occupancy period 嘅。OK。係啦，屋咧，你譬如發展商就話，泰山，我12月30號俾到間屋你㗎啦。係。嗰個就 final closing date 我搞掂晒啦。咁嗰個日子你就要做 mortgage 啦，或者你俾晒佢啦。係。哦，就咁樣交咗，你俾咗錢，佢俾鎖匙你，咁就住低啦。住得。屋就係咁樣㗎啦。係。OK，咁嗱。或者又可以提下啲觀眾啦，其實咧買condo 同埋買屋，其實係咪 condo 係易打理啲？屋咧就真係好多嘢都要自己搞，係咪通常都係咁樣諗咧？要係嗱，譬如你 condo 啦，你落大雪都好啦，係揸到車入去 parking 搞掂，唔使鏟雪，係咯，係啦。咁但係屋咧，你就要自己鏟雪啦，自己剪草啦。但係有啲人咧，譬如好似好多香港朋友過嚟啦，佢哋好中意住屋嘅，因為喺香港住唔到啦，係啦。咁因為有前院後院，屋係大啲啦，咁佢哋就比較中意咯。OK，咁但係我都知道 condo 咧，佢就有一個嗰啲 management fee 啦，即係管理費 condo fee 叫做 OK。咁嗰啲 condo fee 係包啲乜嘢嘅咧？嗱 condo fee 咧，每個發展商唔同嘅都係。咁多數而家環保大廈咧，佢 condo fee 就唔包電唔包水嘅。OK，咁跟住你其他 condo fee 就係包括你我哋叫 common area 啦，即係譬如抌垃圾啊，你個 hallway 啊，清潔啊，係啦，各樣全部都喺個 condo fee 裏面包嘅。但我知道好似譬如話有啲 condo 咧，你會有一個駐場嘅技工喺度幫手嘅，係咪啊？有㗎，我哋叫做 superintendent 啦，即係有咩事求救咧，譬如漏水啊，咁佢會即刻上嚟睇下係發生咩事啦。咁我好似如果唔想鏟雪咧，就 condo 就好啲啦。但係如果即係想有個大啲嘅地方自己有個 backyard 好多陣時都係咁樣講啦，種下嘢咁，燒下嘢食燒下嘢食咁樣，咁啊就買屋就過癮啲啦，係啊，係咪啊？OK，咁啊即係今日唔該晒啊 Eugenia 啦，多謝你啦咁啊，大家咧對於呢一個condo 同埋 house 咧就有皮毛嘅認識啦。如果想知多啲嘅話咧，其實咧就自己揾下料啦。我哋而家係入門班嚟嘅啫咁就多謝晒 Eugenia，thank you so much。咁我哋下次再見。